哦，呢個就係泳池，跟住對住出邊嘅田，勁靚 ！Oh my god！ 哇！我哋而家入嚟啦，因為我哋呢間咧係複式嚟噶咯，跟住呢個就係大廳啦。傻仔喺度彈吉他咯，咩事啊？睇下，哦，呢個 burger 同香港一樣。打卡，全亞洲排第7嘅牛扒館，我哋而家。我哋而家買咗超多嘢，勁多薯片咯，全程都肯震咯，咁啊服務態度好差咯。我哋到喺 Monkey 嘅位置啦，依家行到去，唔知點解個司機會跟埋我哋一齊。我哋到啦，依家入去買門票。我哋就想過嚟同呢個馬騮影相，好啦，我哋而家入去啦。我哋而家入去啦。你點解佢好似唔係咧？Oh, because you here. Yeah, I live here. Oh. From the monkey forest only 5 minutes. Oh. 5 minutes from here. It's near over there. 哇，呢度好靚啊！我哋入咗嚟啦。哇！隻馬騮仔就係呢個啦，我見到馬騮仔啊。哦。試下同佢影張相先。你先。呢度就係隻馬騮啦。跟住影相，但係後邊呢一隻，原來媽媽嗰隻。我哋有多個新伙伴。我哋嘅小伙伴。我哋嘅司機，因為佢入呢度唔使俾錢。哇！呢個猴子洞嚟嘅，花果洞、水簾洞。baby 啊 ，BB 馬騮啊，睇下，so cute。呢隻狗，你笑啊隻馬騮仔。so cute。啊，戴翻呢個環。Thank you，thank you。OK。呢度隨街就有隻馬騮，佢哋都唔怕人嘅。我想講，原來呢度啲馬騮全部都係野生噶咯，佢冇運籠啊嗰啲，全部同埋佢哋好 free 咯，佢哋想去邊就去邊咯。同埋呢度超大，啲馬騮係勁多咯。暫時都未話去到話搶你啲嘢啊！呢度仲要整好多嘢食俾佢哋咯，好似放題咁款，佢哋肯定勁開心。我哋依家走啦，我哋依家去烏布皇宮，離開咗 Monkey 呢個地方。我哋諗住去前換翻套衫先，因為真係。呢套衫已經成身汗噶啦，所以我哋換翻套衫，因為去皇宮嗰邊唔知佢會唔會覺得咁樣太暴露，所以諗住着翻套白色嘅。哈哈，我哋換完衫啦，跟住已經出發去烏布皇宮度。到咗烏布皇宮啦，因為我哋之前經過咗好多次噶，但係都係冇乜時間，所以今日喺呢度最後一日，我哋就諗住去。
係咪都喺後邊呢個位影咗相？我哋依家入去啦，真真正正咁樣入嚟啦。呢度咧係唔使門票嘅 ，for free 嘅。跟住我哋就周圍行下，望下佢哋嘅寺廟係咩樣嘅，同埋皇宮係點樣嘅架構。但係佢啲雕刻係真係好靚咯，好勁啊！我想講佢哋啲雕刻。佢呢度就完噶啦。係啊。哦，原來好細嘅啫。出面一隻圈啦，不如快啲。我哋已經行完皇宮啦，跟住依家諗住去 OK 嗰度買少少嘢食。嗰邊加個袋油。跟住就上車去我哋嘅新酒店水明洋。左邊有。上下咯。check 出嚟。佢食呢個長腸，呢個長腸好食，但係就唔係咯。好啦，我哋而家買嘢啦。我哋到咗我哋嘅酒店啦，原來我哋係倉庫，跟住聽日先去水明洋。OK， 我哋而家入去，哇！呢個就係泳池，跟住對住出邊嘅田，勁靚 ！Oh my god！ 哇！我哋而家入嚟啦，因為我哋呢間咧係複式嚟噶咯，跟住呢個就係大廳啦，超靚咯，咩事？哇！有電腦喎，可以俾你做嘢喎。哇！呢個係蝴蝶啊！個雪櫃、飲水機，跟住呢個就係開放式，少少開放式啦，但又唔係好開放式嘅廚房。跟住我哋出到嚟呢度，佢係咪都落實咗？冇乜兩個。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小小地嘅亭仔咯。勁大個電視，好似成個屋企咁樣咯，我想講。啊，我哋漏咗個房啊，原來有個房咧係喺呢個露台出邊嘅，呢個房都 OK 噶，有個全身鏡，跟住房入邊都有個 toilet，細細地咁樣咯。但係佢個泳池出邊個風景係真係好靚 ，so beautiful。哇，好似一幅畫咁樣，救命！出邊 ，Oh my god， 小反光但係好靚，傻仔喺度彈吉他咯，咩事啊？我哋依家出去食嘢啦，太肚餓啦 ，Go go go！ 依家天都黑咗，因為我哋啱啱沖咗涼，原本諗住喺個新即係舊嗰個 hotel 度沖涼，但係時間問題，所以我哋就嚟咗呢度沖涼啦。跟住我哋 call 咗架車 Thank you，Thank you。呢度唔得嘅 ，Thank you。我哋到咗啦，呢間係比較出名嘅烤魚咯，但係我唔係好中意食嘅，但係我想 try 下咯。唔中意食魚，但係想 try 下。Hello， 好多當地人食。佢呢度要order完先可以入去揾位坐。40%? We have recommendation for you. We have this packet for 2%, this one 2%, and this one 2%. Let me see。 And then for the special packet, this 呢 one. 個龍蝦，呢個仲有兩隻龍蝦一條魚，好多扇貝加要18千萬10萬50萬200零蚊。可以啊，呢個就兩條魚一隻蝦，一隻扇貝。要呢個咯，呢個咯。安生。Yes， wanna see free？你睇 order 咗啦。非常好，跟住我哋而家就等嘢食啦。我哋嘅晚餐佢係一個 set 咁樣咯，跟
跟住呢個應該係魷魚、龍蝦三隻，跟住有2條魚，跟住呢啲就係貝類咯。然之後佢個辣椒醬開檔，估唔到都幾好食，我一個唔中意食魚嘅人都覺得好好味，值得一試。我哋依家去個市集啦，係 Love Anchor， 跟住我哋又 call 車過去啦。哇！都幾多文青嘅。哇，好靚啊！佢啲餐廳啊，或者咖啡嗰啲。耶！我哋到啦。佢呢度有少少似曼谷嘅嗰個摩天輪嘅夜市咯。哦，我去呢度買好多沙灘嘅嘢咯。我想講出到嚟好多都收晒咯，啱啱都冇啊，勁快咯，又話收10點嘅。而家要藍睇下，哦，我終於見到呢個石人啦，好 Q 喎，邊個 Q 啲啊？你覺得？呢個少你 feel， 呢個？我覺得呢個幾 feel 瘦瘦， feel 勁 Q 咯，我想講。啲眼仔都幾搞笑。係喎。我哋諗住，但全部大家定係大家食？大家咯，大家。係啊。買一個類似咁樣嘅嘢，然之後寫我哋個名做紀念。因為我見佢啲字都寫得好靚，佢係即刻寫㗎咯，可以 try 下嘅。不過咧，我想講喺呢度咧可以減價，即係減價咯，可以減一，最少減一半先啊！如果唔係佢哋啲價咧都好高下，我想講。我想講我哋買少少嘢咋，然之後呢度都閂晒啦，唔知聽日有冇機會咧，可以機會過嚟睇下。不過記住，如果呢度買嘢咧要 cut 一半咯，如果唔係真係好似水魚咁樣食水深啊呢度。真係喎，全部收晒啦。不過呢度好細㗎咋呢個位，已經去到最嬲尾。咦，有小朋友。希望有緣可以再嚟望下啦，有興趣啲手工嘅嘢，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啱啱嗰度閂咗，所以我哋依家去呢個對面類似雜貨鋪嘅地方行下，因為我見到佢有五花八門嘅嘢，而家去行一行。呢度都幾多嘢行嘅，康古呢個地方。應該都係買啲手信啊，大概差唔多嘢嘅嘢咯。其實我係咁睇到呢個咯，好想買，但係我覺得我冇必要。呢度都有黑嘢嘅喎，即係大同小異咯，啲嘢都係。好，我要認真行街啦！我哋諗住食呢間嘅 ice cream。如果我冇讀錯，應該讀 Nalu Strawberry。呢個 burger 同香港一樣。
呢個炸雞冇香港好食，麻麻地呢度係 M 記。我哋依家去一間咖啡叫 Chichi Cuckoo， 跟住我哋 call 埋車，而家過去啦 ，Go Go Go！ 我哋到咗啦，就係後面呢個 Chichi Cuckoo。叔叔啊！哦，叔叔 Chichi 叔叔，就係呢度後邊。跟住好多人就喺呢個位置打卡，跟住黃子聰依家買條個包包食，你買咗咩包包？呢個可麗露，又係可麗露，我約你試其他嘢食添。好啦，哇，咁係喎。你食啊！跟住我哋依家去琴晚嗰個夜市未行完，我哋依家 again， 依家一定開晒噶啦。Where are you？係嗎？地到啦！琴晚一出去咗第一間，跟住出到去閂晒咯，依家全部好多都開咗噶啦。其實賣嘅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呢啲用貝殼做嘅碗啊，跟住啲首飾啊、印嘢啊，同埋呢啲石仔嘅人，石頭仔人啊，應該佢咁講。我哋到咗水明漾啦，跟住我哋今晚喺呢度附近食嘢。聽講佢揾咗一間，係揾咗咩啊？嗰間係嘢係咩啊？亞洲排第7嘅牛扒館，全亞洲排第7嘅牛扒館。我哋而家就要試下 ，Let's go！ 都唔貴呢度。係咯，我都想講。Thank you。拜拜。Hello. Hi, what's up? 幫我哋點樣？ 5 o'clock and there's only one part to show you soon. 哦，佢呢個 feel 咧，成個工廠咁樣，我想講。Thank you。帶子，跟住呢個牛肝，呢個牛肉蝦蝦。One more, yeah. Yes, thank you。係嘛？佢好似係用嗰個上面應該係果醬嚟，提子醬。好好食啊！呢個，我哋依家試下呢個叫咩啊？牛肉蝦蝦。佢好香黑紅味，我想講。呢個就係我哋個牛啦。And we cook the steak with the seasoning, like a dried thyme, rosemary, fennel seed, garlic, and salt and pepper. Yeah. Okay, And thank this you. one, the steak, yes, Yes, yes. we serve with the mountain. So good. Okay. Please, name seven. Yes, and Okay, this one. okay. And the one for the first. Okay, 呢 okay, 個 thank you. 係，呢個係醬汁。You can for sauce, yeah, this mushroom, like pepper, chili, and banana sauce, yeah. Okay, thank you. 叫呢個係咩牛啊？呢個係菲力，菲力。咁出啊，M7就係一個代名詞。同兩個口感，呢個係油脂真係多好多，但係呢個就好辣。呢個係菲力係咪？
好，我哋而家試呢個 M7。好似冇想象中咁多油脂。好腍啊，勁有牛味喎。哇！嚇死我！真係有咩事？我嚇死你，想錄低啊？佢係咪要影相啊？我有錄低，但係我唔知錄唔到。我哋呢一餐咧食咗1700咯，不過碌 Visa 咧會抵啲嘅。碌 Visa 咧應該銀行匯率咧，然之後係1500蚊左右咯。所以以後碌卡會抵啲嘅，嚟呢度玩嘅話。我哋依家出發去 Banting 嘅 supermarket， 我哋依家上車啦，我哋架車到啦。Thank you。我哋到呢個 supermarket 啊，呢度哇超大喎，喺呢度咩？哦，sorry，好似好大，好多嘢買咁樣，望下先。我係買手信翻去啦，我哋。係啊，我哋可以買手信。我去先。吓？係咪我哋都來先先？你問佢有冇興趣？要咩碼問佢？哇！呢度超大間，咩都有咯，香線啊，跟住啲手工嘅嘢啊，全部咖啡啊，咩都有，牌子嘅嘢全部都有。佢喺呢度大 shopping。我哋而家買咗超多嘢，勁多薯片咯，因為嗰個薯片我覺得幾好食。跟住而家買杯麵，因為佢個杯麵都超好食，不過好辣咯。哦，原來佢有2樓噶，佢2樓有 toys 啦，即係玩具啦，跟住有啲賣衫啊、波鞋啊，跟住防水袋啊，好多嘢超多。跟住另外一邊就係好多啲用品護膚啊、沐浴露啊，跟住護髮素啊嗰啲咯。但我哋上嚟2樓就係即係買衫嘅地方咯。係啊，呢度超多衫啊，跟住泳衣啊，底褲都有，都多嘢行嘅呢度。如果買手信嘅話，都可以嚟呢度，因為呢度全部好多嘢都有晒，唔使走嚟走去騰嚟騰去。呢個係浴巾整成，即係浴巾整成嘅公仔咁樣咯。好啦，我要 shopping 啦，拜。想講咧，上樓上咧係唔可以推車仔咯，所以我建議就去咗樓上 shopping 咗先，跟住再落翻嚟推住車仔買嘢會方便啲，會舒服啲咯。如果唔係攞住好重嘢都幾攰。我哋依家離開水明漾啦，因為我哋攞住好大袋嘢。其實水明漾最出名嘅就係級咯，但係唔啱我哋噶啦，所以我哋依家諗住翻去倉庫嗰度睇下有冇啲按摩嘅地方可以做下 SPA。我哋擺低咗袋嘢，跟住依家就去做 SPA 啦。到按花嘅附近啦，哇！呢度超熱鬧咯，估唔到成條街都係按摩噶咯，跟住仲有啲餐廳啊，可以唱下歌啊咁樣。我哋到啦，依家入去。Thank you。Hello。跟住我哋依家要換鞋，哇！好大對佢對鞋，好啱你。Sit down, please. Okay. Thank you. 雖然冇上次即係第一間咁個 feel 咁高質，但係價錢平喎。都係嘅，但望落去都 OK 乾淨衛生嘅，我又覺得。跟住我哋依家就要洗腳啦。哇！咁凍嘅佢個水。我哋依家就去樓上啦，哇！佢啲樓梯級好高啊，同埋個胎好大。我喺呢度咧唔可以咁大聲講嘢。哦，佢
佢係咁樣一間一間嘅，公開嘅 feel 一間一間咁樣。佢係咁樣嘅。好啦，我哋按摩啦。我想講呢度出邊超 high 咯，勁嘈咯係。我諗起啱啱嗰個按摩真係好嬲，超嬲，勁嬲。翻到我哋嘅酒店啦，我哋諗住叫嘢翻嚟食。好啦，我哋等外賣啦。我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要講，一陣入到酒店嘅房入邊再講。好，我而家開始我個正題先。佢叫緊外賣。首先啦，咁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嘢，叫做 SPA 啦。由於咧，我哋第一間 SPA 咧係嗰啲服務態度啦，做嘢都好好，可能價錢方面都有相差距離啦。首先，我哋洗腳嘅時候，佢係用凍水。因為正常你通常按摩，你都係唔會用凍水洗腳噶嘛。以我咁多次按摩嘅經驗嚟講嘅話，我唔知啦，唔知佢呢間嘢係咪真係咁嘅 standard 啦。咁上樓梯期間啦，咁佢哋一開始冇同我哋講規矩啦，咁好啦，咁佢哋話你細聲啲講，我哋細聲啲啦。然之後入到去啦 ，OK， 一開始都好正常嘅。然之後去到途中咧，按我嗰個女仔啦，跟住佢就行咗出去。唔知做乜嘢，同人哋傾偈定點啦，起碼都有1至2分鐘嘅時間。跟住好啦，再入翻嚟按啦，按到一半，突然間又行咗出去喎，跟住大概拗彎都係2至3分鐘嘅時間喎。然之後我都算啦，跟住咧慢慢咧，我又覺得好凍啦。然之後我開始覺得可能佢覺得按熱，即係佢自己熱啦，想開大少少冷氣啦，或者點樣啦，我都覺得 OK， 我可以忍啦咁樣。點知咧？慢慢咧，按下都好凍啦，跟住我就同佢講好凍啦，同埋問較細個冷氣嘅。重點嚟啦，跟住我哋又係磨砂加按摩啦。咁你溝磨砂嘅水，正常都要用熱水係咪先？即係暖水啦，唔好熱水啦。但係用凍水一嘢掂落我皮膚度咯，跟住我係凍到彈咗，跟住我成個人係肯震，全程都肯震咯。跟住直到黃子聰叫嗰個人攞張氈俾我，佢先去攞張氈俾我咯。佢完全冇 feel 到我係凍定熱咯。其實佢摸到我嘅隻腳啊，同埋成個人係見到我成個人應該都震緊嘅，但係佢完全都冇問過我同埋你後嘅感受咯。我覺得真係呢個體驗真係好差咯，超嬲勁嬲我而家係。仲有一點啊，就係佢叫我哋唔好即係講嘢啊嘛。我想講佢出到去同佢啲同事講嘢勁大聲都喺度笑咯，我唔明到底係我哋問題定係，但係我唔明點解佢哋係咁樣嘅服務態度，我覺得咁嘅服務態度好差咯，所以我唔會再推介呢間嘢咯，我會將呢間嘢擺喺呢個位置。係我哋嘅晚餐，我哋嗌咗外賣呢個河粉，跟住雞肉，跟住呢個係炒麵、鴨肉、大雞髀，好，跟住呢個係我哋喺呢度嘅 Miso 度買嘅呢個，應該都係當地嘅嘢食，整成一個杯麵仔咁樣咯，少少米粉啊，啲湯咁樣，有少酸酸地、酥酥地嘅味道，諗住 try 下。我哋天未光就要離開呢度啦，再見啦，巴黎！而家時間係5點09分，Go Go！我哋到機場啦，依家天光啦，上機前嘅早餐已經好大太陽，有佢 Kosovo 嘅衫，有巴厘島呢個名嘅馬超多衫。因為我哋班機 delay 咗，所以我哋依家瘋狂 shopping， 所以我哋買到變咗 VIP， 然之後佢俾咗 discount 我，跟住後邊呢啲全部都可以有 discount 嘅優惠。鍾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叮叮叮。